個 skill 爭啲炒。哇！炒人炒，冇炒落我度，大佬嚇死！佢都炒咗半隻腳咯，喺我腳前面吊腳咁啊，嚇死咗我啊！哇！好撚煩，避開啲人先。跳起咗，啱啱嗰對 Tiffany 真係唔得啊！算啦，佢放棄啦。係啊，掹啊，又雪包又車。佢可以就少人先落嘅，但係我覺得唔好咯。左，係咯，唔好停啦。少少冰，小心，有少少冰啊啲地。知啊，我撚住晒。我係佢。唉，真係慘啊！真係慘啊！唔想啊，唔夠爽啊嘛咁樣。係咪好大隻啊？係啊，講啲咯，好細聲噶咯喎！哇，都斜啊隻，爆音，衝啊要！上埋，唔好停，唔使停，唔使停，落到底等，唔好等，接咗，唔使啊，去啊，繼續啊，係啊，兩邊都得，是啦。唔係喎，而家唔係用 Zero 喎，冇爆聲喎應該。係咯，我冇啊，又減。平時又太細聲，而家我得條路繼續。啊，好多人啊！係啊，一錄就好多人，又攞訂。都唔錯，講真，平平地但係都唔錯。哇！係好玩咯，仲要係，仲要啲雪都 OK。
避咗啲少少冰位。OK。咩啊？係咯。咦係喎。係咯。哦，係喎，有個打卡位喎，晏啲翻嚟先。犀利，好多人啊！避啊避啊避！好多人啊，快走！加油啊！綠線之王真係！哇，好冰好冰，睇住，壓住。OK， 頂得住，唔係我啱啱鏟嗰位好冰啊，冰粒。哦吼，舒服。紅線都好玩啊，啱啱。好玩啊，好玩啊！但係Tiffany唔得啊，認真，你唔好搞佢啦，唔得啊，佢會死。後最後啲，好後。抵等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好大壓力啊！佢話我跟住，哇！你老母啊！咁樣吸埋嚟，我撚住，黐線我前面好過前面過，我唔散低食屎啊！哇！爽啊，仲落緊啊！哦，到啦，爽！屌！我見到阿 Ski 啊！咦？份影分身之術，咪咯！啊，輕鬆，爽！玩一次 OR45咯，一係。